借一借，俾人過咗先。冇，行機呢度，行機呢度。先唔切啦，咦？喂，唔該先你。借先，唔該晒。哇，sorry。你幫手整一整呢部機，呢部機整一整。你幫我搞。入翻去，我幫你手機。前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入翻去。上機入翻去。我幫你手機。但係我驚我接嗰個咩又好難。sorry， 唔好意思。幫手扶住得唔得？唔該晒。其實我好擔心碰到呢3部機。喂，好難 set 喎。呢部機都3部機啊！喂，你叫佢，佢最興嘅。喂，幫我掹 blue tab 掹4嚿1/4嗰啲，啱好啊！跟住幫我黐上去。屌，袋住先啊！唔該，全部人係我去。知道。有人幫手睇機㗎啦。入邊有位坐啊！我幫你睇住啦，我哋咪有部機㗎嘛。冇位啊！係緊要啊！你哋顏色啊？呢個啊？每個顏色都有顏色。其實有冇人執到一個簽卡話俾我？有人執到咩？做咩啊？你唔見咗啊？係啊。你留咗赤柱啊？喺呢度。多謝。咩啊？唔該啊！人哋送呢個俾你啊！唔該都變多謝。你當咗人哋啲啊係。你當咗幾？攞串幾個咧？一位人做到擺前啦。你幫我係喎，呢個位影到嘅喎，唔記得咗你。全部擺晒上面啊！喂，上面好細喎。我見到你翻上去拎咪得咯。成排仲要格機啊！你翻去上去拎咪得咯。咩啊？開車啦！上面係威冇錯啊！唔知喎，上面好似話對頭。開車啦，大佬！喂，邊個企得起身啊？黐撚線頭先。哇！黐線㗎嘅，應該有人逼佢啊！唔係有邊佢啦屌！喂，你哋做咩上層？喂，上層俾企喎。為咗上層俾企喎，啲人企喺上層。唔使逼佢。自動自覺走。封咗條線佢先。喂，擋機，唔好擋機。
後面唔該。好彩擺咗嗰度。你後面有位咩？我仲要按住我自己部機啊！你冇開住你自己部機啊！啊冇位啦，要俾人啦！要俾人啦！冇位上啦，俾人啦！後面行喺後面。sorry， 唔好啲等住。後面。喂，我影片唔好喺呢度喎。唔該。捉實扶手。為咗保險條，為咗唔趕人嘅機。我幫你睇住咪得咯，你咪邊部機啊？嚇？我最右邊第3部機。你話邊？你話咩啊？有啲難睇喎。你話邊部機啊？幫你看住啊，不如幫你看住啊！我即刻幫你看住啊！後面第3部機啊，唔係右邊第3部機。冇事啊，我幫你上，我幫你。冇笑。將你架塞車頭啊！喂，上場做咩遊戲啊？喂，所以就有起用啊！有人上。困下有人上。哇！喂，真係要多班加包嚇？係啊，真邊部啊？唔知，後面有個人喺床講話1943。嚇？第7個台1943。上面嗰包出嚟啦！又逼我哋啊！屌有俾人逼咗。點解咁中意逼我哋嘅？呢部走嗰啲水部車唔嚟走。你今集你哋今日整一集先交嘅。幫你關係。你班又加翻幾條紅線？冇啊！有1943啊！1943啊！1943啊嗰個。刪呢個。refresh 多。唔該姐姐。為什麼成班咁有阿哥。知煲踢啊？有冇煲踢啊？真係啊！真係先，做乜嘢？真先。屌你俾人逼咗啊！咩車嚟㗎？謝短號嚟啊喂！落車。喂，你落車啊，拜拜。真係有啊！謝短號嚟㗎。出嚟200。真係有啊！謝短差人200。幫你撳鐘。喂。sorry。試下先，我幫你哋睇住啲機，我幫你睇住啲機。咩車嚟㗎？我想問下。唔知。200。謝短號。係啊，200。又係謝短號啊？仲係謝短。冇意義咯。為什麼？喂，仲係謝短嘅時候影呢班算啦。唔該姐姐，唔該。我仲係咩特技？我仲係咩嘢？仲係謝短就唔使影啦。咪咯。啊！嗰個先係終極尾班車，我哋呢個唔名出晒啊！我而家要修正一下。好彩轉咗位。後面呢班市民勸你唔好遮擋住個玻璃嘅。我呢度又會喺公園。邊個嘅？咩邊個嘅？喂，邊個嘅機斷啦？邊個？未斷。咩幾多 percent 啊？未斷。降低啫都係。我其實最上邊嗰部機對唔住啊，開你哋機。冇事。插翻入去。走翻入去先啦。不過又係謝短號。又係謝短號影呢架算啦。唔係嗰啲200嗰啲喎。畢竟上咗車冇
已經冇得改變。冇意義啦，咪係咯，你又冇得改變呢件事，你佢啦。冇意義。真啊！借短號啊！1028啊，車長。係開個加班車都好。係啊，9150上去差唔多。一陣間有得贏㗎嘛，加班。嗰個分流下人啦，分下幫揾人哋。係咯，落去嘉利廣場影加班咪得咯。係咯。嗰陣人都可以分流下啲痕記啦。痕記。我都唔知點解成班會覆過2次咧。唔係應該叫痕記咩？又話要加班車。緊要啊，反正都係借短號嚟嘅。喂，呢個位真係涼喎，呢個位。都係借短嘅時候換嚟好意思喎。阿一條係300幾。有意思，影去到中環街道廣場。放嘈先咯。阿一條係300咯。冇諗機喎。咩啊？前面嗰個好難諗機喎。阿一條係300係邊嘅話，咁就咩咯？你明得？3得同我跟。佢咩牌啊？希望翻到總站可以開客門牌啊一車！V2咩啊？我翻到去又要剪片啊！我都係。我剪得最勁嘅係3829第一單上赤柱啊，晏晝第一班上赤柱啊，剪得最勁嘅嗰條啊！你係咪搭3點半嗰班啊？我坐3點半嗰班。我搭4點半嗰班啊！我先坐40再轉73。車嘅編號係咩啊？3829啊？呢班定咩啊？我3點半嗰班係3829咯。好似有啊，下層有一個。好多人都係赤柱，好多人都係赤柱迎翻落去㗎嘛。你赤柱你出得去都唔方便嘅，你出去中環大把車。你入赤柱真係。點知嗰啲赤柱你都話車站？有的士咯。係咯，的士。有錢但係上到去嘅鐘數應該的士都好難接㗎，起碼啦。我其實咧喂，聽下。 6月嘅時候就影咗路線，路線去中環。可以嘅。唔係啊，我6月嘅時候真係影咗。赤柱影翻中環係易啲影嘅，同埋方便啲咯。好少人。好少人。7057。下班。唔係啊，7057我頭先第4點個班。好。下次我係求你咗，下次唔好逼我俾人逼。呢個就係我影嗰次啦，6號線。OK。陣間我會搭12號線出金鐘，然後咧轉1。我之後坐地鐵翻去。我唔想知咯。3點幾嗰陣荃灣線癱瘓喎。唉。我對上一次去終極尾班車，好似已經係新巴 last day 嗰件事。我對上終極尾班真係77A。我好耐冇去過終極尾班。我上次終極尾班係67A，只不過係葵芳坊。95M你哋有咩？你95M你會唔會去終極尾班車啊？等陣先。你係咪？我上咗知咯。終極尾班車喺度叫啊，有人歡呼。好似去葵芳。日車上仲有魚蛋頭啊嘛，有嘅。跟住你見到 BNC 呢個時間淺水灣海灘應該都比較多人上嘅，我估㗎咋。我當時係點樣？淺水灣幾多點生日？有，仲有
一個沙廠，乾產喺打下。咩啊？可能6號仔同埋6X 幾個咯？減少咗。睇翻入去，睇翻入去。跟住去。正先有人上。讓條路出嚟，讓條路出嚟。呢個咪路咯。哇！哇！邊個靚仔？數乜料啊？我點知上邊啊？唉，冇報站啫，係咪啊？冇諗機。冇。成日唔係喎，係要41，41分鐘。係啊，好彩仲未吧？頭先啊，即係。因為就係點解我轉用咗相機嚟講？你轉用咗相機？係啊，我原本用手機嚟影。哦。用呢部嘢，跟住變咗用嗰部。我頭先上車掹充電寶嗰下咧，我部車得唔係，我部機得翻30幾%電。頭先我哋搭4點半嗰班，得翻30幾%電，我唔知嗌唔嗌到翻嚟中環，我唔知嗌唔嗌到。5點半嗰班要坐1個鐘啊！5點半嗰班首先要坐1個鐘啊！3點半嗰班66上赤柱咧，短暫 ACC 咗一陣。短暫擺咗一陣街咯，好短暫啫，放心。擺咗15至20分鐘啦。乜料啊？喂，咁多起哄嘅？上無下你。我上睇下。你咪上咯。你咪上咯，上。So much promotion。你擺個袋喺度咯。喺邊幫你看住啊！如果你想睇嘅話。上睇嚟搞咩咯？食下花生先啦，你去，拜拜，小心啲啊！大家扶手。我都想啲花字扶手。又舉牌。好嘈上面。好多起哄啊！當初唔坐上層係一件好事。喺樓下影都幾好㗎。都係㗎。只不過辛苦啲，你係係。雖然阿陳有。但係呢部嘢咁快上層，車頭冇位嘅。我之前 H1B 都冇咁小兒科 ，H1B 都頂盡塞到10幾部喎。3年過去俾你睇。係啊，嗰啲開篷車明明可以，嗰啲開篷鐵架，部車都可以擺10幾部我哋頭先去樓上嗰個，再落翻嚟。3年啦，依家。睇有幾多人？有咩問題啊？未睇喎。喂，3年咯喎，睇有幾多人？整個站啊！班主圍坑啊！幫手扶咗部機得唔得？啊，OK。我上望下，我睇住我坐埋你個位啊嗱。好坐啊！我試借拎個袋。喂，借個位嚟拎個袋。喂，有人想借我借我借。21邊，前面有幾部？喂，冇借住，冇借住。我哋變咗真正尾班車。見嘢特下班嘅。我哋再次真正變成終極尾班車。唔係。喂，前面嗰部66。上咗好多粗。我哋再次變成真係尾班車。人哋啊！前面嗰部係終極。我哋再次變成終極尾班車。有冇人要決定點解咧？我哋咁遲咧？因為我哋好嘈啊，應該。多謝你。Excuse me, thank you。我幫你 hold 住咯。咁快嘅人哋冇後悔喎，我哋後悔咗。啊 ，sorry 啊。好啦，我哋變咗終極尾班車。有個嘢，知咩？我嗰啲，我帶049。我哋可以見住呢架車走啦。而家錄咗18分鐘。我之前試過得翻10%，荃灣頂到翻條橋都係咁。你話你做乜嘢？你做乜嘢？我哋變咗終極尾班車啊嘛，好開心咯！開心唔緊要，要跳舞喎。喂，如果架車
好卡，前面嗰班可能係中座咯。咦，中在教班，佢頭先唔係開6號牌嘅咩？哇係，試咗佢先開牌係就。但係頭先6號。係咯頭先6號牌㗎，如果佢唔係7028嘅話，咁咧佢咧佢應該中座嚟嘅。一定係中座。咩啊？頭先前面嗰架唔係6號牌嘅咩唔係啊，真係？7028咁冇嘢。唔係喎，唔係喎，係後車牌我哋頭喎，唔係喎。嚇？好事。係啊。咁搞笑。我幾時爬啊？我唔知嘅。啱啱上個站到咯。 What？係啊，上個站啊！咁得意？呢班車後面仲有車喎。如果一陣間超咗，乜料啊？呢個 ETA 咯。行入少少啊，唔該。行入少少，唔好阻住其他乘客上車。唔該，等㗎。阿你嚟先嘛。咁有啲俾佢哋。我哋會讓嘅，我哋會讓㗎。係咯。讓咯。你哋入嚟先，我係穩陣啲。我哋唔使看機㗎。係，我哋需要。因為遲咗我哋整真冇行走㗎。你就話呢度就係唔好意思啊聲，呢條路就係行咗11.3個原因啊！乜嘢啊？呢度行到11.3㗎。真係好有。如果唔係973要行11.3嗰個鐵甲啊？但係點解6號唔遲啲都唔得嘅？咦冇咗，赤柱嗰場開走咗。我哋再前面同中嘅尾班車，變成個終極尾班啦又。我哋真正中嘅尾班車。真點終極尾班車？我哋會唔會再變成假尾班咧？全部啊！冇事啊冇事啊！我哋睇下，全部啊冇攞機。知唔該唔該。冇事啊！我哋安全。前面嗰兩架私家車心諗點解前後會有兩架馬路？就係先。俾尾班車超，俾邊架俾7028超前啊 ？What？你有冇諗過司機揸得好咧？可能前面嗰個劈車喎。可能佢亡命咧，好想快啲咧。邊個喺上層同埋樓梯間站立啊？喂！真係有啊！咩啊？你呢度有睇喎，使鬼上去睇啊？又喺度踎低添啦！後面呢個位有得睇㗎，你睇唔到啦，叫我嚟睇㗎。喂，報咩啦？你仲喺度咩？報告咩？仲喺度咩？嗰個叫咩啊？咩請勿再佢有報道咩？頭先有啊，請勿開車到而家冇聽過一句廣播，前面一格上嘅可以走㗎啦。你唔好嘈啦！燒唔到啦！即係喺度嘈。大陸識爆炸㗎，知唔知啊7027、7028、705。少少，你真係阻住人哋啊！真係大佬。咁咪有客先先俾佢哋。燒到有啦！客先啦。係啊，有客先拖啦。冇超啦！你冇機咗司機唔好聽佢講。好危險，我諗。冇錯，跑個大潭水塘。成日都係嘈。可唔可以起啊？我幫我影個尾照啊！大潭水塘。喂，多謝喎！咁多謝。咁多謝呢位。喂，仲有咩落後面啊？你唔落前面？我仲要多謝司機。落車尾行嘅咩玩法？我都想喎。車尾行記又唔係冇人咯。係咪唔打頭嗰樣叫？第一次見到有人落車尾行記。最前邊嗰個係綠，跟住咧最尾嗰個係綠。馬拉糕黃廣告。喂，呢度咯。廣播。廣播。梗係我哋聲量問題定個廣播聲量問題咧？聽唔到，一句都聽唔到。下層都唔好嘈嘅，最嘈應該上層。係咯。我就想問下點解
解你啲乘客咁中意超車咧？唉，轉個彎都可以歡呼。做咩啊？轉個彎都要歡呼，架車漂移啊！頭文字 D 啊，而家唔係 B 咩？你頭文字 D 啊，唔 B 啊，如果係 B 嘅話，咁頭文字 bus 咯。都係嘅。我決定我都係唔想翻去。你唔好上翻去啊！唔好上翻去啊！食冇鬼嘈啊！有可能今次會超。咩啊？今次應該唔超啦。應該又冇可能。有可能要跟翻 EPA 啊！我唔可以，我有少少。你做咩嚟㗎？我哋上車有下先再説。喂 send 俾我啊！ Mission 冇啊，超人。做乜嘢啊？頭搖又未擺啊？前面一架嘢。前面我哋呢個超人。sorry。咩事啊？四部機咩事嗰度？乜嘢啊？1、2、3、4，呢度仲有部，入邊仲有部啊，6部啊！好客啊！下層6部，車頭6部有冇玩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車頭下層有11個，上層16個。哇！329。329，今朝 high 花咗嚟啊！嚇？係啊！哇！刮底啊！咁先。傳奇型嗰張曾經。我屌！我呢個唔係大鹹水道路啊！我點解要坐呀？黐線嘅下頭做乜啊？啲人你關下層有幾多部機？10部。錯，我問緊。單位15部。16部點解1、2、3、4、即係前面嗰欄嗰個，呢度4，呢度5部，5加6。你邊度咁重心機啊？俾你搞到起雞皮啊！真係啲上層真係。頭先啦，落嚟之前啦，有個人喺係咁叫你喺度叫人咧褪翻後啊！喂，穿落咗嘅點解？哇！咩嚟㗎？哇！哇！哇！嚟㗎！喂，冇破壞公物啊！冇人得破壞公物咯。成包科技，我唔會搞㗎。成巴搞咩嚟啊？唔知喎。唔緊要啊，呢部車規規地嘅。啲超老快嘅。標牌好似有警告燈喎。哎呀，黃色啫嘛。就黃色嘅係啊。紅燈就好玩 ，stop 就好玩啊！喂，以往我買車真係試過喎。係咩？哇，紅色真係死嘅。我唔得尋日定前日8、2、4着黃燈。係紅燈真係收皮。係咁食你咁睇。又係我。我冇撚嘢啊！屌啊！成日咧嘈料啊！呢個咧係9877，呢個咧係977。我以為係咩？我以為係有改咗名。唔使擔心有得改。咩啊？77號淨係重到新山啫。他哋表示總之唔得呢班車。唔係邊個玻璃心啊？我而家應該心諗總之唔得呢班車。係咪擔心啊？總之就唔制。講完。咩啊？流動聲音製造器。做咩啊？聲音成樓上玻璃爆碎料。唔係啊，唔係，我哋着紅燈嘅話，後面應該冇車噶咯喎。咩原本真正終極尾包車排咗嚟頭啊嘛，原本真正嘅終極尾包車前面嗰架7028喎。唔係7點鐘啊！依家依家7點啊！咩啊？都幾前車咩？依家前車嚟㗎，冇超佢啊！冇超啊！我哋想變成終極尾班㗎。你班車後面仲有。乜料啊？乜嘢？嗰班係尾班。可以話在咁多位都係班。係啊。係啊。唔通咧？唔係巴士咪又坐喺後面啦，係咪啊？你知唔知呢個對話係喺邊度嚟㗎？啊？呢個對話係參考邊度？唔知。真係唔知。係1班15號線，剩餘35分鐘先。前面喺車頭開166。哦，車頭開166啊！
呢個嘛，廣中環啊都係本身就係終極嗰班車嚟嘅呢個。電牌乘2，我可以 display anywhere。 6乘4。我想問點解司機咁快嘅？我哋呢度兩個。喺個地圖入面出現。係咪追咗前車咧？其實唔係啊，我估佢應該唔兜落去啊，我估佢應該咩嗰個中載車嚟嘅啫。我哋鬼知咩？係咯，赤柱廣場而家仲有冇車啊？有6號仔6X。唔係啊，講內陸㗎。冇，應該冇。有頭先好似有架去赤柱。我就係記得1940幾咯。最後着紅燈，快啲着，快啲着，開始着紅燈滾啦！快啲着啦，快啲着紅燈啦！哇嚇！你真係想啊？係啊，唔好着紅燈啦喂！你想着紅燈啦，快啲着啦！喂，今朝382嗰啲嗨花咗，跟住之後第一陣擺咗解一陣嘅啫喎。你而家有想擺街啊？希望唔好。人哋短陣擺街，你想呢架真擺街？係啊，叉15有幾？好突啊！好突啊！好得喎，大突啊！大得啦，好得啦！應該冷靜少少。我真係錄唔到咁多啦。好得喎，射咗佢啦！見唔到啊！而家好多架借地都喺度上緊山頂招喎。呢個15路車。係啊，應該15路會有。我喺上場已經太適合人去居住。全部都係膠。同你哋講樣嘢啊！頭先咧坐3829 3點半班次上赤柱咧，有個鬼佬話下層俾企啊！下層俾企。邊個發明啊？英國人咯，有個鬼佬話下層俾企喎。喂，嗰個英國人嚟嘅，佢哋嗰邊嘅文化係唔中意企唔係唔中意，人哋係唔中意企，唔係唔俾企啊嘛。喂，我要。好怕手啦！屌我老母！冇握手。我要叉部機。快啲爆燈啦！從來冇話唔俾企。等陣，我要叉部機。上公路先。快啲爆啊！可唔可以上到平？可唔可以過到平路先俾我叉？玩啊！仲有幾多個站到總站？錄咗67個站。唔好嘈啦，67個站。喂，10個。你可以合併啊嘛，可以改成67號線喎。哇！你係同邊條線合併話6號。 ？6號仔。係啊。 30個站，但係仲有10個站，咪即係40個站。係啊。呢度有40個站咁多嘅咩？一唔覺嘅喂。喂，屌我評論啊！屌你老母！哇！真係超！拜拜啦，耶！耶！我哋變成假嘅終極美班，假終極，假終極，笑死！萬歲！得兩個萬歲啊！以為你乜嘢萬歲啊？做咩一層跳啊？呢個萬歲萬歲！行入去有人上啊！等陣，噴翻嚟拍有人上。等陣，可唔可以俾我頂住？俾我叉部機。唔該。走。咁俾我坐。咁你俾我坐。你問佢啊？安靜啲啊！仲有部空車啊？冇啊！冷靜！你哋咁樣鬧冇用嘅，佢哋呢班同事邊度聽你哋話啫？哎，鬧得好啊！哎，咁咪俾你坐埋佢。華仁書院一定有人落啦。華仁書院， Happy！ 我仲記得啊！鬧得好啊，順。幫我睇下前面嗰啲機有冇冧，幫手望下。冇冧得 ，OK。23。
應該捱得住嘅。加油啊你哋！佢邊有咁化學啫？後陣間所有人後。而家交易廣場嗰班人 check ETA 會以為我哋呢班係邊？嚇？喂，樓上嗰班有啲係咯。其實係車一站立嘅行走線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For safety, please hold your hand. 我覺得而家個司機心諗，死得啦，總之唔揸呢班車啦。其實呢個司機好喎，公司安排喎。其實呢個司機心態算好㗎啦。算好㗎啦，算好㗎啦。我哋有一下最，因為有架的士，唔係，等陣先，喂，算好㗎啦。因為頭先有個的士咧阻位住晒嘅時候咧，我哋嘈嘅時候咧，人哋呢個司機咧只係叫我哋即係講，即係豎咗下咋。知唔知啊？新巴 last day 嗰架970叉咧，嗰個卡直接鬧人啊！有冇爆粗啊？梗有，嗱個卡都冇嘅，同埋43M 終極尾班嗰個卡佬好似唔俾錄下痕嘅，呢個司機都算好㗎啦。係啊，真係好㗎。 320嗰個仲好喎，同你傾偈添啊會。師精間嗰個咧要多謝佢啊！唔好呢度啊，呢度有勁多層嘅。除咗唔該佢，唔該呢個司機。 329個卡佬仲好啊，同你傾偈啊佢。佢唔俾有個司機唔俾影下層添啦。好多啦，43M 終極尾班嘅時候咪唔俾咯。多謝謝。你又落嚟啊！ sorry。揾人同個司機講，點解去個金鐘有人會搞大件事啊？咩事啊？做咩啊？撳人哋機啊！而家撳熄機啊！喂，睇你同司機講，頭先有位仁兄話上層有機會搞大件事喺金鐘。即嗱，嗱先聽我講句，睇陣手機真係有啲要講我而家講啊！咩嘢話？嗱，收到有位仁兄嘅消息話，上層有人話喺金鐘嘅時候搞大件事，會搗亂，係啦。金鐘你考慮下金鐘擺街啦。係啊，金鐘擺街啦，你試下。金鐘慢行啊！金鐘碌下車，金鐘碌下車，金鐘慢慢碌車。係啊。慢慢碌啦，唔緊要㗎。我哋可以忍㗎，我哋可以忍。我哋唔係嗰啲巴閉啊。係。我哋唔介意啊。我哋可以慢慢忍㗎，你可以慢慢碌車㗎。慢慢碌啦，唔緊要啦。喂，其實咧，即係司機咧。又嚟我隔離啦。誒，隔離啊！幫手扶住我落去，落一落去，落一落地司機可唔可以開慢啲俾架側邊架路嚟先啊？備坐，幫手睇呢部機啊，隨時啲啊。司機開慢少少啊，俾架車行先啦。你去行先啦。唔該曬司機啊！唔該曬。唔該曬司機。真係，唔該曬啊！喂，我要 cap 住兩部機啊！你俾我，喂，你去 cap 我都冇事，我冇事。自己嚟啦。啊！司機講緊呢個，我喺度睇機，踎低唔阻住你哋啦。借先，我睇一睇我部機，我睇一睇我部舊機啊！我顯示咗60路往中環方向嘅。係咪上？誒唔係啊！我堆上，借先，我堆上車門啦。好少啊！哇！小姐點啊？有人啊？做咩啊？唔係啊，閂門啦！喂，大哥，你唔好擋機啦。你擋晒全部人機啊！喂，可唔可以行遠啲啊，靚仔？你擋晒全部人機啊！你得罪全世界啊！呢啲又搞嘢。你都係啊！你褪後啲，香人。褪翻後少少，向後少少，向後少少。我明白頂閘嘅辛酸。
我明白嘅。但係我冇跟嘅其實，係影晒啫。乜嘢叫做勁車？你冇緊我不如。得啦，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咩？唔係頭先，喂，頭先係咪話有人喺金鐘搞嘅件事啊？可能會，塞死晒佢，塞死晒，我俾佢塞死晒條通路。OK， 前面嘅，上下另外啊，後面咧，上下都上前面有落啦，咁等我呢部咩？俾啲上下另外，金鐘就有超車咧，冇超咪冇事咯，就分多車位。都係嘅。我唔中意慢慢碌住佢後面啱數㗎啦，就係。有義氣。咁跟住就冇咩你有冇錄行機啊？我睇機，佢哋你有冇錄行機啊？新嘅動物園。喂，有馬騮，喂，最尾有馬騮。喂，每人拎個部機上嚟錄啊！幫你啊手啊！你打到隻手啊！上嚟錄，上嚟錄。去你嚟啊咁高你自己嚟啦。啊，又成為翻真嘅。杯我番薯你負責。喂，而家又變翻真嘅終極比翻我。喂，你踩我嘅你。唔好意思啊。你條友仔。喂，上嚟啊！坐上嚟啦。唔使啊，企下啦，我坐咗好耐，坐喺成條山路好冇？我企咗添嘛。唔係我咁㗎，放心。邊個有？唔係我啊，放心。嗱，我唔係玩鐘嘅，我良好巴迷嚟嘅呢個。金鐘站打飛機佢。嗱，唔好講呢啲。唔好講呢啲啊！講呢啲啊！係啊，邊個講哦，出唔到街賴你啊！黃標啊，陣間。轉牌啊！喂，轉牌咯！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中啊！喂，終極加班至終極。阿班再終極。仲要開？仲開咩？仲開真係發咗機喎！成包不嬲啊！開幾多啊你？哎，落下啫，唔係上下，放心。係上應該上晒前面嗰架。上到前面上我呢部做乜嘢啫？成車唔使搞啊！俾我搞下。你唔信嘅落車先啊！冇人搞你。做咩唔整啊？邊個搞成？有人打電話俾你。唔緊要，有佢，係我部機嚟嘅。知。喂，行後面，行後。點行嘅？陣間見到唐氏新聞台啊！喺度啦已經。真㗎？喺邊度？唐氏喺邊度 ？Hello。嗰個啊？幫手扶住先，幫手扶住。買咗咁耐花膠都唔知嘅。我唔知啊，我雖然有佢 WhatsApp，但係我唔知係邊個，我以前知係邊個咯。見到你咯！邊個？我想睇你啊！係啊！其實有冇人發現咧？卡路會嗌咗大卡？你做咩事啊？哇！我想撚嘢人，肥咯！收皮啦！喂，死啦！到金鐘啦！到金鐘站，塞住佢！睇機，你唔好食。我睇機，塞住晒！喂，快啲啦！快啲塞死晒啦喂！冇人上嘅，係上晒前面嗰架。有人咁伸到我最前面啦。有人咁擋機，好嘅，因為人入邊咗。我哋冇人發現。你咁膽啊！我哋幫手擋住先，我唔知。我而家幫手攞住你機，你都唔使咁做。由金鐘開始一路就咁樣擋住啊！除非開門啦嚇。咁不過要上應該上晒前面嗰架㗎啦。上到前面，所以咪做乜啫？貪熱鬧啊！咪咯，又要俾多重跟你呢個開始冇頭盔。唔係嗰個。呢個識嘢呢個。邊個咁醒啊？有啲人上後車。咪咯，熟啊！即係特別嘈都要上。前車唔上後車咩料啊？你係呢啲機嘅第一個。幫手扶住部機，幫手扶住我部機。加油！小心！我幫手睇住後前面嗰度。sorry， 唔好意思。我睇前面啊！好啊！兩個前面。使啦，你喂你香港。我覺得你哋要慶幸一件事咧，係魚蛋。你小心到門。都冇過人。喂，你知唔知我啊同佢相處過幾次啊？佢可以唔講機，但一定要請埋食。
你真佢哋喺度鬧交啦又。喂，小心啲啊！佢鬧交啊佢哋。我等先鬧交，唔好搞咯唔好搞佢就得㗎啦。邊位係何先啊？碌架車，碌車啊！要我同佢玩。總之我就唔答啦。邊個整人哋係邊個？我上前面嗰輪翻唔錯嘅。咦，我前面睇到成前面嗰個係邊啊？多啦，而家差唔多。邊個搞？仲有幾個站啫？仲有邊個搞兩個站啫。邊個搞我呢啲？我同佢玩。加油啊！你要玩啊嘛，同你玩到底啊！好。邊個識人哋六行幾個機？邊個死全家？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㗎。笑咗。喺上面好急需借錢，俾人罰款啊！咩啊？佢哋好急啦！乜嘢啊？呢度有晒 cam 㗎嘛？我哋係啊，有車落晒啦！掉翻上去警察局，俾警察！掉俾警察啦！又還情。做咩？長官喺度咩？俾東張，普通章。係啊，啱啊，普通張，東張歡迎你。我覺得嗰個聲稱要識人哋機嘅係某個政治嚟嘅。屌鳩佢啊！你屌鳩我冇錯啊！哇！乜料啊？喂，封閘，封晒啦要。封閘呢度，你封左邊定我封右邊？做咩你影啊？頂住。仲有兩個仲有。小朋友望住你。仲有兩個站加油！做乜？你咪做乜兩個站？姐，揾下先。睇住嘢，上面真係有人打交，要求買家。報警處理咯。買街有冇啊？買街不如。司機牌你啦，上面有人打交啊！新界 Terry。喐起上嚟啊！可能上嚟都打嘢啊！總站處理咯。總站處理咯。真係人打交。喂，嗱，司機落車，褪開，司機落車，褪開。上去啊！上。上去屌爆佢哋！好大機會係，因為佢哋喺度嗌交咗，同埋打埋有可能要報警。做咩上面真係打埋一嚿啊？上次431仲好過呢次嘅，雖然係咪入去？係入去啊！唔該。係得，有位俾人入去。我幫手開手機。幫手翻住先。而家呢邊淨係得翻4部啫，我都好驚，4部，打衰唉，停緊啊！又嚟短暫嘅意思啊！落翻嚟。司機嚟人流。我俾啲財入嚟啦，你俾個有冇人可以做呢度嘅？呢個位讓俾你啊！嗰邊有馬。擺翻機先。我又唔開車，你好啊，報警啊！我唔知啊！好啊，報啊！自己日要落車啊！喂，走啊！唔開啦呢個，唔好停啊！唔開啦！我而家話唔開，唔開，我搞錯，唔開！喂，搞錯啊！唔開我哋點？我哋咁樣做點樣？唉，屌你老母！食屎啊佢！屌你老母啊屌你老母成個行記都冇撚晒！屌你老母！有冇？玩完咯！老母撚臭閪！上邊全部同事咯！再跟住下一個站，加油頂埋佢！整埋佢。頂埋佢，然後屌爆佢哋。唔好再嘈啦 OK。得。唔該住。又
又出現咗個短暫 ACC 嘅情況。我哋唔係淨係得廣東話可以講㗎嘛。大人們這兩東西經常有推行。我哋今日已經成功見證咗乜嘢叫重組。要講咩？佢講。我哋今日成功見證咗乜嘢叫啲再嘈熱車都唔咁啊唔好嘈喎，聽唔明講。唔係，翻上去拎翻個袋落嚟先，翻上去拎翻個袋。喂，幫我攞晒啲袋過嚟啦！一個水樽一個袋。擺一擺我哋機，擺啲吉多。5分鐘。5分鐘。睇翻入嚟唔好當機，睇翻入嚟。你真係擋人機。佢睇住喎。喂，咁你踎低啦。你踎唔到啊！你入嚟。入嚟啦你。你踎低樣咪當呢個。我嗌交啦！我唔想好似上次。喂，我部機熄咗。唔該姐姐。左後邊。咁你又掹咗部手機出嚟咯？你唔好開你自己攞走啦！嚟你嚟個。你有冇講過？佢哋班我前面啊！喂，你哋聽下都唔好得咁多位。喂，唔好再講粗口得唔得啊？你唔好再嘈啊！唉，唔好彩啦！仲有4分鐘，仲有4分鐘。知知。係4分鐘。差唔多坐成個鐘。使唔使坐成個鐘㗎？53分鐘。哇，差唔多1個鐘啦。個鐘真係好大，個斬數好大嘅喎。你哋係咪好穩定啊？70-200。終於食晒。喂，使唔使踩油門啊？我等你以為嗰啲嘅 emoji。嚇死啦！唉，sorry。有人整咩？係啊，少少啊，因為我香機啊。唉，3分鐘冇得救啦，我諗。我部機食咗。應該得嘅。
我諗夠。撞咗啊！我而家。人哋原來個的士撞咗倒後鏡啊！原來。哦，唔怪之得啦。但係頭先聽唔到砰一聲喎。聽唔到撞車先？聽唔到，聽唔到啊！真係。太嘈。聽唔到喎，我哋真係。唔係喎，咁嘈邊度聽得到啫？都係嘅。算啦，我繼續。冇紅燈，綠燈。你睇下，我錄咗幾多分鐘？55分鐘。黃燈先。黃燈。睇翻入去，睇翻入去。未得。前面就過。前面。仲有幾個路口塞過。唉，前面應該唔止喎，前面有排塞啊應該。咦？竟然冇塞？咦？即係呢度前面都綠咯。下一站中環都係廣場，8分鐘站領頭面。你因住啊？落雨啊！落雨啊！終於撐過。感動終於。唉，終於過喎！唉，唔該晒司機啊！唉，電話冇電啦，收咗工啦。多謝晒，真係唔該晒，真係多謝，真係唔該。係我哋要做，都係我哋多謝佢哋打交。真係唔該晒司機啊！光榮告別城巴66號線。唔該晒司機，唔該晒，辛苦晒嚇。唔該晒啊！辛苦晒。